大家好啊！今次咧就分享一下一啲小朋友嘅奇難雜症。近排就唔知點解係比較多啲小朋友需要揾我去調整佢哋嘅元神宮嘅，當然係佢哋嘅父母揾我啦。咁呢一個好特別嘅，因為去到佢嘅元神宮嘅時候咧，佢個元神宮好多冤親債主啊，比較難搞嘅。咁後尾就睇翻佢嘅前世咧，就發現哦，原來佢有好多個前世，其實佢都係魚嚟嘅。咁所以佢個性格咧係魚咁樣樣，你要佢一條魚嘅性格做人咧，其實就有啲難度嘅。咁但係佢做到人都係一定有佢嘅福報啦。咁但係咧，作為帶住魚嘅性格啦，咁會係點咧？咁你會知道，哦，魚就係覓食就係覓食噶啦，咁游嚟游去唔中意束縛啦，咁所以佢又好中意自由，唔中意俾阿媽管住，咁同埋佢會係覺得，所有眼前嘅嘢就係我噶啦，佢唔會去理解，需要去為人哋設想啊，或者要為人哋諗下點解。要咁做啊，或者點解唔好咁做啊咁，因為基本上對魚嚟講咧，就喺我眼前嘅嘢咧，其實就係我噶啦咁所以咧，佢個性格就會係比較直不甩啦，同埋我哋普通人嚟講會覺得佢好偏激啊，或者點解講極都講唔通嘅，佢講極都唔明，咁其實唔係佢唔想明，而係佢仲帶有佢前世嘅性格喺度，咁所以佢需要時間去理解嘅，咁變咗咧，佢嘅媽咪就要俾啲耐心咧，去慢慢教翻佢。其實有啲嘢咧係要為人設想啊，真係要好 detail 咁樣去同個小朋友講乜嘢叫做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，甚至乎係應該要做埋一啲 example 俾佢睇，就唔係咁講完咧就認為佢會明白啦。因為基本上佢係好難去明白到人類啊嗰種情感啦，嗰一種嘅良知啦，其實應該係點樣樣，佢係需要重新學習咯。咁所以係嘅，有陣時真係即係小朋友點解難搞，唔一定係佢想同你對着幹噶，係有啲嘢佢與生俱來，佢冇辦法，需要有人教育咯。咁所以如果有朋友想揾我睇睇佢嘅小朋友嘅話，都可以去 IG 嗰度元神師會揾到我噶。